迎嚟到講流澳洲生活。上期咧就同大家咧就講過呢個最低工資可以喺坎培拉咧過一啲咩嘅生活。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翻咧比較我哋實際啲嘅，就係作為一個窮中產喺澳洲坎培拉咧嘅日常嘅生活。今日咧就打算同大家咧一齊咧去行下呢一個 Capital Food Market，咁又一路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咁上一條片咧得到大家好多嘅反應同埋呢個回應啦，咁我哋都好開心嘅嚇。咁因為大家都參與討論啊，大家都對呢條片有興趣咧，咁都即係少少鼓勵咗我哋啦，覺得我哋做嘅片都有人睇啦，係咪？都有人有興趣談論下。咁其實作為一個窮中產啦，OK，咁其實只係意義上咧，我覺得比呢一個攞最低工資即係比較基層生活以上咧，就多少少可以餘錢可以花費或者儲蓄咁解嘅啫。咪講少少呢一個叫做 Capital Food Market 啦。咁似乎50年前咧，1976年嘅時候咧，佢嘅前身咧都係比較基層啲，就係啲農民啊，或者啲市集啊呢一啲咁樣做貿易嘅地方。咁但係而家搖身一變咧，2023年之後裝修咗咧，咁佢已經完全變成咗一個咧比較接近中產嘅一種消費嘅商場啦。咁啊，試完我哋經過呢個商場咧，嗰陣時咧，嗰日我哋去Belconnen 呢個地方啦，做少少嘢啦。咁啊，但係見過呢個商場，我哋已經未行過、未聽過喎，咁啊行入去睇下啦。哇！見到佢咧咁嘅款嘅，空蕩蕩、黑掹掹，咁啊睇個款好似都冇乜鋪頭喺度做生意咁。咁仲以為咧呢個場係咪即係類似接近一個死場啊？冇乜人嚟嘅咧咁。不過後尾上網查翻咧，先發現原來咧當日咧佢係即係呢個 market 嘅即係所謂 rest day 嘅，所以咧得好少鋪頭開門，大部分咧都冇開嘅。咁而佢冇開嗰啲咧，嗰啲鋪頭咧，佢又落晒閘咧，又話出邊咧仲要一啲咁嘅即係展示啊或者 poster 啊乜嘢都冇嘅，好似完全咧冇人經營咁樣樣嘅喎。不過第二日嚟咧，就發覺原來呢一啲落晒閘嘅鋪頭咧，其實咧就係有鋪頭喺度經營緊嘅。不過呢個就係澳洲特色啦嚇，咁即係佢覺得冇乜必要嘅嘢咧，佢就唔會做噶啦嚇。佢覺得你橫掂都閂咗閘之後，你都唔幫襯嘅啦，使乜擺裝飾喺度咧咁。咁我哋週末嘅時間咧，又再去一次睇下咧，佢開咗場，即係真係營業嘅日子係點嘅樣啦。咁咧就同嗰日唔營業嘅日子爭好遠啦。咁你見到呢啲鋪頭開晒，啊，咁嘅人流咧喺坎培拉嚟講，呢啲人流算係 OK 㗎啦，唔好以為咁樣係好少人啊。咁咖啡當然啦，正如我之前有條片講過，就等於澳洲嘅茶餐廳咧，總會有一間嘅或者以上嘅。咁呢啲就係澳洲人平時會出外醫肚嘅地方。咁其實講翻上一條片啦，講呢個最低工資啦。咁雖然我就唔係攞最低工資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居安思危咧係有必要嘅。依家嘅人工咧，唔能夠保證你永遠都係攞到呢份人工㗎嘛。咁我哋最後咧就決定咗嚟呢一間日本餐廳嗰度試下啦。咁講翻呢一個最低工資同中產嘅分別啦。嗱，譬如你見到最低工資嗰條片嗰度講啦，基本上冇錢剩嘅，即係只係解決咗基本生活需要就冇錢剩㗎啦。咁你點可能咧有餘錢去外邊食一餐呢一啲咁嘅餐廳嚇？講緊可能需要消費幾十蚊、60蚊至100蚊澳幣。咁但係上一條片嘅最低工資嗰個假設咧，係講緊一個人返工，然之後但係要2個人生活啊嘛。咁而且你見到上一條片我講嘅，譬如居住嗰度咧用得比較多錢，咁啊因為咧，我覺得既然嗰個開支係可以即係可以叫做勉強支撐到呢一個居住唔使咁差嘅情況下咧，咁所以就嗰陣時嘅假設就選咗一間都比較新淨嘅一啲喺大商場附近嘅 apartment。咁但係你喺其他地方嘅最低工資，你覺得個居住環境會係點樣樣咧？
係咪可以負擔到呢一啲嘅居住環境呢？咁啊，講翻呢個日本餐廳啦，咁我就咧嗌咗呢一個燒牛肉當，咁OK 啦，我覺得牛肉咧就唔算係好腍好滑嗰啲㗎啦，不過咧又唔可以話係難食。咁就溫泉蛋，你見到個樣咧都 OK 市正嘅，咁同埋佢嗰啲飯嗰啲汁咧又同埋會幾得意㗎，佢有啲葱油咁嘅東西咧，咁啊幾香，即係幾惹味嘅。咁另外牛哥咧就嗌咗呢一個豚肉拉麵啦，咁即係所謂類似叉燒啦，呢啲應該喺日本就會叫做，咁但係就真係相當之肥啦。咁麵質咧就講真啊，真係好麻麻地啦，唔係啲彈牙嗰啲麵條啊。咁啊，去日本餐廳啊，梗係要試下佢哋啲刺身啦，咁睇下佢哋嘅用料新唔新鮮啦。咁喺坎培拉咧，通常刺身嘅選擇都係好有限嘅啫，通常咧都係來來去去呢兩三款，就係呢個 Kingfish 啦，同埋呢個三文魚，有時係有埋帶子咁咯。咁呢一間嘢嗰個質素就比 food court 好啲，咁但係比正式餐廳我又覺得都係爭啲嘅。咁頭先嗰間日本嘢咧，嗰啲食物嘅份量咧真係有啲細嘅，咁食完都唔係好夠飽。咁啊，再行下咧，就決定咧都去 cafe 嗰度咧就嘆翻杯啡，又嗌翻件 cake，咁咧就叫做享受下呢一啲中產超下嘅生活啦。咁一陣咧，轉頭話俾大家聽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 cafe 啦。呢個就係我揀呢一間 cafe 嘅原因啊。咁有時食嘢，除咗啲食物質素要好，店員嘅質素咧都有啲影響嘅。店員質素好咧，啲嘢都零舍好食嘅，感覺上。咁呢一間 cafe 咧，嗰啲 cake 咧，我覺得都算係喺坎培拉食到咧，即係算係質素唔錯㗎啦。咁都幾鬆軟。嗱，當然啦，作為一個窮 L 中產，咁你覺得即係咁樣嘅生活方式，可能亦都覺得呢啲錢係有少少浪費嘅，冇問題嘅，因為大家有唔同嘅生活態度，同埋亦都有唔同嘅目標啦。咁譬如話，我想要再即係儲錢，做一啲使費，甚至要去買樓，咁當然你會覺得花成100蚊食一餐即係仲要質素唔算係太過好啦嘅日本嘢，加埋少少呢一啲即係嘆杯啡食件 cake，未必係你覺得好重要嘅嘢。咁但係如果你冇呢一啲即係儲一大嚿錢嘅需要，咁可能咧你就會覺得有少少可以花得起呢啲錢咯。咁其實就算去到最低工資，即係比較基層嘅收入嘅時候，同樣道理嘅啫。上一條片咧我都講過啦，買餸嗰度咧，其實完全喺超市買，仲要買啲唔係最平嘅蔬菜咧，呢個絕對唔係最慳錢嘅一種洗法。不過只係作為一個即係參考咁解嘅啫。咁或者將嗰個計劃嘅時候個使費咧，就唔係拉到最盡，咁變咗有啲位你覺得我需要呢度慳啲，嗰度慳啲咧，就有個走盞位咯。跟住同大家咧嚟睇下喺呢一個 Capital Food Market 嗰度咧，就有間韓超啊，咁啊可以俾大家嚟睇下，如果你想買啲亞洲食品咧，大概呢度嘅價錢係點樣樣？譬如一包即係5包裝嘅香港製造出前一丁咧，就要7個半啦，澳幣喎講緊啊。另外呢一隻咧，啲迷你嘅拉麵咧，叫東京拉麵，以前喺香港咧我都會有間唔少會買嚟食下嘅，因為佢迷你版嘛，攞嚟做宵夜或者係當 tea 咧都幾 OK 嘅。咁呢隻韓版咧，類似桃蝦多嘅東西啦，咁我都有時會食嘅，因為覺得佢個味道咧都幾似真嘅桃蝦多。喺坎培拉呢度咧，想買到日版嘅桃蝦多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咁所以呢隻韓版咧都算可以叫做叫做叫咩啊？即係好過冇啦。不過要 low carb diet 嘅時候咧，呢啲就真係唔可以食咁多啦。咁除咗韓式嘅嘢咧，咁佢都有啲日式嘅嘢嘅，同埋亦都有一啲新鮮嘅食品嘅，有啲菇啦，有啲
都唔少咧，真係韓國入口嘅。咁另外有啲雞蛋啦，不過雞蛋就比較冇乜可能係外國入口㗎啦。通常澳洲咧，即係呢樣咧管得好嚴嘅，雞蛋都係澳洲自己本地㗎啦。咁同埋有呢啲新鮮蔬菜啦，日式、韓式甚至港式嘅一啲調味品啦。咁呢啲消費當然唔會係呢一個需要慳錢嘅時候去喺呢啲地方消費啦，因為亞洲嘢喺澳洲嚟講，當然就係叫等於來佬貨啦，咁啊梗係會貴啲啦。尤其是澳洲咧，係呢個所有嘢嘅運費都係貴嘅地方，係因為太遠啦，永遠由呢個地方由外國運過嚟，然之後澳洲本土仲要即係做內部嘅運輸，全部啲距離都係好遠，咁所以咧運費係相當貴嘅呢一度。最後同大家嚟睇下冷凍櫃呢邊，咁呢一度咧都有啲生嘅牛肉、豬肉嘅，咁佢比超市咧賣得一般貴啲嘅。雖然其實咧佢哋本身都係澳洲嘅肉類，牛肉、豬肉都係，因為澳洲咧呢個對肉類入口嘅管制咧非常之嚴嘅，基本上你好難買到唔係澳洲出產嘅一啲生嘅肉嘅。咁另外有啲丸啦，有啲餃子啦，有啲日式嘅麵豉湯啊，呢一啲產品都有。咁有時喺香港，你覺得一啲唔係貴食，甚至叫平價食嘅嘢咧，即係譬如話食啲急凍水餃咁啊有一餐。咁但係嚟到澳洲咧，呢啲就會變成有少少奢侈嘅一啲選擇啦。係要成10蚊以上澳幣一包嘅餃子，咁一次過2個人食咧，其實就食晒㗎啦。咁就咧成為港幣咧就50-60蚊或者以上㗎啦。咁如果要移民嚟澳洲咧，就有呢個心理準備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咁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多啲留言啊！拜拜。